我哋平時擔任嘅崗位入邊咧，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角色可以做到。有時係旅遊大使，有時係保安員，有時會係服務員。咁我其實咧每日嘅工作就係要確保客人啦，佢哋有一個愉快嘅入住過程啦。咁喺服務佢哋嘅時候啦，咁我哋都會主動同佢推廣下香港嘅景點啦，同埋文化特色。咁啊，另外一邊廂都會了解下客人佢嚟自嗰個地方嘅國家嘅特色啦，咁就可以大家一個互相嘅交流啦。